Hello，大家好。最近七仙羽七師傅佢咪嗰啲神預言啊，啲人話佢真係好準確喎，神準喎，真係。之前佢就講咗某位富商將會離開人間啦。然之後又預言咗好多嗰啲股票啊，即係上上落落啊，又講咗嗰啲咩日本啊、台灣、韓國嗰啲災難啊，即係即將嚟緊會有災難。叫人就唔好去日本啊、韓國嗰啲地方旅行啦。台灣都唔好喎，因為好接近東北方位啊。好多人咧都話佢預測好準確喎。佢最近咧又有講一啲新嘅預測啦，仲教人哋咧，如果你真係要出國旅行，佢就俾一啲 tips 俾你喎，應該要點樣做喎。七師傅佢講完一次又一次咁多預測，又教咗人咁多方法，究竟使唔使得嘅呢？今集開始之前，記得訂閱我個頻道，分享我個頻道，留言同埋讚好。七仙羽七師傅咧向來都係講好多預言出嚟啦，好多嘅預測噶。就喺佢最近呢嗰啲預測就成為咗城中嘅話題啊。好似就係講中咗四叔離開人間啦。除此之外呢，七師傅喺訪問入面都有講過喎。佢就話喺新年嘅時候咧已經提醒咗大家啦。一去到2025年啊，因為東北方位咧可能會發生一啲唔係咁好嘅事情啦，即係嗰啲災難啊、嗰啲火災啊、空難啊。東北位就係韓國啦、日本啊，甚至乎連台灣都有啊。點解呢？因為佢話台灣啊都係接近東北嘅方位啊。因為接近關係啦，所以都會有一啲災難啦。睇嚟東北都好危險啊。睇翻九宮飛星呢，今年嘅東北就係五黃啊。但凡係聽過九宮飛星嘅人呢，都知道五黃係相當之差嘅。既然今年呢就喺東北，睇嚟東北就真係危危乎啦。七師傅亦都講到，佢話美國嘅東北面都要注意喎。同樣都有嗰啲咩水災啊，甚至乎龍捲風啊，仲話早前嘅地震呢，亦都喺東北同埋北面啊。亦都係由於佢之前嘅預言呢，都準確度都好高喎。好多記者呢，就認為佢呢真係神預測啦，甚至乎有多網民都話佢預測係好準確嘅。除咗係地震啊，又或者係推測一啲名人幾時過身嘅預言啦，之前又有咩某個國家嘅總統啊，有啲世界嘅名人啊，亦都會出事啦。最近佢又有預言啦，講一啲有關股票嘅事嘅。七師傅佢今次嘅預測就係咁講嘅，佢話美股呢之後會有反彈喎，不過就唔會狂升啦，因為美股實在太過貴、太過高啊。除咗呢一啲一般性嘅預測之外，佢今次講埋日子喎，佢話最新占卜4月19號跌啊。不過我心諗而家關稅戰全世界都立亂啦，直頭係呢個關稅係一個核彈一樣啊。而家特朗普佢搞呢個關稅嘅核彈，全世界都唔高興啦。當然全世界經濟都唔好，股票市場亦都係波動啦。所以日日都係會上上落落嘅喎。其實呢一類嘅預測，仲有冇意思呢？不過又咁喎，佢好刻意咁講4月19號跌。如果股票唔好嘅話，經常跌嘅唔出奇啊。但係佢刻意去講19號會跌，究竟發生咩事呢？嗰日咁就真係要拭目以待先至知道啦。最近七師傅真係好多預言喎，唔知係咪好多人都話佢唔多準啦，喺度大包圍啦。可能佢就係聽得太多呢一類説話啦。為咗要澄清啦，以正視聽啦，要 so call 啦，所以就頻頻都要講一啲預測出嚟，證明自己真係有實力嘅。之前佢講咗地震呢一個話題，亦都有提到日本嘅漫畫家，即係嗰陣時佢出咗一本呢，嗰個漫畫家就話我所看見的未來啊，就話即係今年呢2025年7月5號呢，亞洲將會有大地震嘅。係會有數十萬人呢死於海嘯當中。呢位預言家所講嘅嘢都唔需要喺度再重複啦。
咁由於呢位預言家都幾準確啦，不過七師傅又咁講喎，咁樣回應喎。佢話其實都唔需要等到嗰一日啊，之前就會發生地震啊。咁樣講即係日本嘅大地震又或者海嘯會提早發生。如果真係咁嘅話，咁有乜嘢應對嘅方法呢？七仙羽師傅就提供咗3個方法啦。佢就話呢係帶呢一個平安繩啦，着呢個符衣啊，即係畫咗符嘅衣啦，同埋就係出發之前呢，就將自己個全名就交俾佢，咁等佢呢就幫呢個出發嘅人士呢就免費念經啊。咁而呢3個方法入面呢，其中嗰個咩臨出發之前將全名交俾佢哋幫嗰個人呢去念經呢一樣嘢，之前就講咗啦。咁後來佢再講多次嘅時候呢，好似又加多咗要帶平安繩啦，同埋着呢個符衣啦。咁呢2樣嘢同埋之前嗰個免費念經啊，咁係咪真係可以保護到一個人呢？咁就喺念經嗰方面呢，佛經就有記載過嘅。臨出發之前呢，去遠行之前，咁念某幾位菩薩嘅名號呢，念夠某一定嘅次數，咁菩薩係會保佑佢出入平安啦，路上一路都係平安嘅。咁至於其餘嘅平安繩同埋符衣，咁究竟使唔使得嘅呢？我喺度心諗，咁我忽然之間就醒翻起我朋友以前佢有一段時間呢都係好黑仔嘅。咁由於我呢位朋友真係好黑啦，我仲記得嗰陣時佢當黑嗰真係5-6年時間呢，我都喺佢身邊呢，一路睇住佢，佢又真係好黑嘅。咁黑到佢個人呢都冇晒心機啦。咁嗰啲工作又唔順利啦，又俾公司就炒咗啦，唔係咁容易揾翻自己嘅專業喎。結果就好辛苦咁，真係揾到啦。我仲記得佢上晝揾到工啦，間公司請佢，佢仲好開心同我講。點知竟然呢，上晝請咗佢，下晝嗰間公司就已經執咗啦。哇！我睇到佢黑到咁，我都真係擰晒頭啦。咁可能呢，我位朋友都知道太黑啦，於是就喺出面呢，就俾錢揾啲師傅啦，睇下點樣幫到自己。咁我仲記得呢，師傅睇完佢條命之後呢，都話佢係仲有一段時間黑嘅。仲話佢都幾黑㗎，於是就呢，我記得呢一位師傅就俾咗一樣聖物俾佢啊，叫佢就馱住喺身。嗰陣時我同佢都心諗，既然有聖物馱住喺身，咁真係冇事啦。點不知呢，我呢位朋友呢，竟然出街嘅時候行下街都可以跌咗嘅。咁連嗰位師傅心諗都擰晒頭啦，仲話我朋友真係黑得好緊要啊！俾樣聖物佢馱住喺身，竟然都可以跌咗嘅。咁所以呢，就算你真係有聖物馱住喺身都好，袋住喺身都好，如果你真係太過黑仔嘅話呢，睇怕聖物都未必幫到你啊！即係唔係話件聖物冇用啊，而係你黑到呢都會唔見咗件聖物啦，或者會跌咗啦，又或者唔知乜嘢原因係整爛咗嘅。咁或者你會問，整爛咗會唔會即係幫你擋咗啊？咁或者你可以咁諗嘅，但係如果你黑仔嘅情況唔係淨係一樣嘢，你係有一段長時間都要黑嘅，仲要黑好多樣嘢喎。咁件聖物爛咗都係幫你擋一樣嘢啫，咁你仲有好多樣噶嘛。況且佢唔係爛咗喎，佢係跌咗喎，咁就真係冇人救到佢，冇嘢幫到佢啦。咁至於最後一樣就係着符衣啊，即係有符咒或者有啲經文嘅衣服啦，好明顯就係着喺入面噶啦，你唔會着喺出面噶嘛。但係你話嗰啲符衣有冇效呢？呢一樣嘢我覺得就如果你信嘅話，確實係有一定嘅效用嘅。但係我又回心一想，如果你去旅行都要着住件符衣喺入面先至可以去，咁你不如唔好去旅行啦，留返喺香港啦，去少1年啫，又或者係去第2度旅行咁咪得咯，唔需要搞到着符衣走去旅行嘅。不過點都好啦，七師傅佢提議以上嗰3樣做法，咁佢都係出於好心，希望就幫到大家咁解啫。至於信唔信就由自己個人去決定啦。就好似嗰啲運程書咁，年年都有，好多位師傅都會出運程書噶啦。如果你信嘅，咁咪買翻本嚟睇咯。如果唔信嘅，咁都冇乜嘢嘅。
但係我同時都覺得啊，如果你平日都冇做咩善事，又冇做咩功德，突然之間大難臨頭，你就係咪真係可以馱住一樣聖物，一條平安繩，一啲符衣，係咪就可以幫你逃出生天呢？呢一樣嘢就我唔敢話唔得，不過同時你都要做多啲善事，咁就穩陣好多啦。如果唔係，你行行下街，平時都會將條平安繩，又或者將啲聖物呢，行街都會跌咗啊，都會唔見咗啊。咁又或者你前世做咗好多好事嘅，咁啊今世即使你冇乜點做善事，馱住啲平安繩啊聖物，咁都可以冇事嘅。咁又唔會話行行下街就跌咗去嘅。總言之咧，呢一樣嘢比較有啲複雜啦，好多種原因嘅，導致你會冇事啦，又或者係有事。咁啊，究竟有咩事呢？咁啊，真係唔清楚啦。因為每個人前因後果都唔同啊。咁而七師傅今次咁大膽講咗咁多預言啦，又話咩4月19號會跌啊，咁刻意去提呢一樣嘢，咁就要睇下4月19號發生咩嘢啦。咁佢亦都有聲明喎，佢話佢同老公呢都冇炒股嘅。佢話點解唔炒呢？因為炒股就浪費時間啊，而且亦都賺唔到啲乜嘢大錢。佢話純粹係為咗統一回答所有粉絲嘅問題呢，所以先至去解答呢啲股票嘅問題啦。咁佢臨嬲尾亦都有提到啊，佢話冇知識、冇偏財、冇經驗、冇人脈，咁就請呢遠離股市啦。咁佢呢幾句又講得啱喎，咁我又好認同喎。點都好，4月19號就一於睇下發生咩事啊。同埋就係我覺得呢，平時做多啲善事，咁對自己都有好處啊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一度啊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